做咩你喺門口入嚟噶？道門打開咗噶嘛？我哋咪講咗嘅咩？我咁長入嚟啊嘛，你唔記得啦？既然道門打開咗嘅，點解要咁長啊？計劃就係計劃啊嘛。咁如果個個跟自己主意嘅，咩叫計劃啊？咩叫聯合行動啊？吓！你睇下，一唔依照計劃行事，就即刻中招啦！就企喺度啊！醒目啲啊！哦。英雄本色嘅風林閣係將啲武器藏喺左邊嘅花盆度噶。喂，就喺上邊啦。哦，係咁樣，我而家喺邊邊等你呀。喺前邊啦。我唔該你小心啲啊嘛，蠢材！你鬧我啊？好，我鬧我自己得未啊？喂，我想話個採花大道喺上邊，你要做嚟引佢落嚟啊？唔得，我目標咁大，梗係你上去啦。喂，咩啊？你想賴貓啊？唔係講好嘅咩？咩啊？頭先我反對做嚟，你又冇出聲，即係反對有效啦。而家話我賴貓？喂！又係你話嘅，計劃就係計劃，而家出爾反爾，我點同你合作啊？我冇話過做嚟喎。你有？我冇。你想賴貓？你隻賴貓？喂！你堂堂一個男子漢，我以為你真係小氣啫，原來你個無賴！你話我小氣，你話我無賴，你有冇搞錯啊？邊個小氣，邊個無賴啊？我喺婆廟度啊，聽你講古仔，聽你講身世，係同情你，可憐你，係做善事啊！吓，我無賴得過嗰啲鹹濕白虎，佢哋對你想入非非，無手無腳，你就笑口噬噬嚟招呼佢。吓，我呢個英雄好漢對你咁仁慈，對你咁忍讓，你就話我無賴，有冇搞錯？哼，唔怪之得夫子有云，為女子與小人難養也。好啦，你講咁多廢話，到底想唔想去啊？要去就一齊去，唔係咩叫合作啊？你，喂，你兩個唔使咁嘈係嘛？唔好意思啊，扶請你。採花大道啊！